咁咧，我頭先 set 咗 alarm 嗰個時間咧係25分鐘嘅，25分鐘到咯喎。咁我睇佢個款咧，佢已經係發到去頂點，唔再繼續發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係大概需要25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做咩啊？就係打開焗爐，將佢前邊轉去後邊，後邊轉去前邊，轉一轉佢。佢個色咧而家係唔夠嘅，同埋佢未曾 completely 熟嘅。咁我哋轉一轉佢，等佢焗得勻循啲嗰啲色。同埋因為佢咧而家已經係唔會再發㗎啦，我哋打開焗爐咧就唔會影響佢，阻礙佢繼續發大啦，係咪？所以咧轉咗咯喎，咁咧就繼續 at least do 我會焗多10分鐘咯，at least 5分鐘。但係我焗多10分鐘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佢個面脆啲係好好食嘅嗰層咁嘅蛋糕，所以咧我就會 set 多10分鐘。咁我講嘢都講咗成分鐘啦，所以我 set alarm 係會 set 9分鐘嘅。OK， 我咧觀察到而家似乎猛火得滯啊，我將佢收到去160度。而家咧仲有2分鐘 to go， 其實又唔係 restrict to 一定焗多10分鐘嘅。不過我而家觀察佢咧，嗰個蛋糕咧已經係有少少比佢最高峰嗰個膨脹度係縮水咗一啲啊！咁嘅情形咧，個蛋糕肯定係熟，係可以出爐噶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呢個蛋糕個面你焗脆佢係好食嘅，咁所以我就再焗多佢1-2分鐘啫嘛。咁其實收唔收慢火都冇所謂嘅，我決定都係而家攞出嚟啦，因為焗得即係好難兩全其美嘅。佢個面脆好好食，但係咧就 sacrifice 咗啲咩咧？就係嗰個 colour of 嗰個 cherry 啦。個 cherry 咧，你焗出嚟嘅覺得佢紅紅地色就靚噶嘛，但係你焗到個面咁脆咧，嗰啲 cherry 就會冇咁紅色，冇咁靚噶。咁就係咁咯，所以就係冇得兩全其美嘅咯。鬧鐘響啦，可以攞出嚟啦，閂咗火先。首先閂咗火佢先，睇下咁嘅樣嘅，睇唔睇到好深色啊？佢就係要焗到咁深色咧，焗到咁深色咧，佢嗰個面好脆好好食嘅，啲 cherry 就唔係好紅咗咯。咁而家咧攞咗出嚟啦，擺咗喺度啦。我哋最好咧就係即刻就係將佢點咧？即刻將佢點咧？就係將佢起咗佢出嚟，唔好擺喺嗰個鐵嘢度嘅，最好就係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出水嘅。佢一陣咧會，哎呀甩咗添，佢會焗到出水嘅。所以咧最好就係咁樣將佢夾咗佢出嚟，同埋咧擺喺嗰個咁嘅架嗰度攤凍佢，或者攤到佢 lukewarm， 咁就食得㗎啦。咁啫嘛，咁咪完成㗎啦。咁呢個我哋嗰個 family favourite 就係咁樣做㗎啦，咪就係咁樣攤凍佢咯。完成咯，拜拜。頭先咪講話焗到出水嘅，啲廣東話咧就真係唔清楚啦。等我講清楚啲啦，就係如果你繼續將佢擺喺嗰個鐵帽入邊咧，佢因為佢好多熱氣㗎嘛，佢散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俾嗰個鐵擋住，於是就 create 咗啲 condensation 喺嗰個鐵同呢個紙之間。咁我哋簡單啲講咪叫出水咯，其實就係咁嘅意思。所以我哋咧就盡早咧就將佢拎離開咗嗰個鐵帽，咁佢啲熱氣好順利咁散走出嚟，咪唔會出水咯，就係咁啫嘛。咁而家咧咪就係咁咯，咁擺喺呢個鐵架度攤涼佢，咁樣食咪去攞嚟食咯，就係咁簡單啫。拜拜。已經係3:03啦，係時候 tea time 㗎啦。呢個呢係利暗舅父喺日本帶返去香港送俾我嘅綠茶，係啲綠茶葉嚟嘅，用綠茶葉沖出嚟嘅綠茶，佢好香一陣綠茶甜品味嘅喎。好香啊！咁呢，我就係拍下佢搣出嚟係點啫嘛。哇！呢個好脆嘅，哇！
好味。入邊係咁嘅，拍下入邊啫，咁咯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咦？點解啲提子跌晒去個下低嘅？啊，起碼啲 cherry 冇跌啦。點解提子去晒下低唔得意嘅？淨係呢隻係咁咧？係喎，不過啲 cherry 冇咯，但係啲提子好似去晒下低嘅，唔知第二隻係咪咁咧？好核突啦呢度！我而家慢慢享受食佢啦，拜拜。其實咧啲提子冇跌晒去個底㗎，你睇下呢啲就知啦。佢stay晒喺個面度都，只不過咁啱可能嗰個 butter 滗到啲提子喺個底度啫。OK。